Hello，大家好，我係中山貝殼找房嘅 CA 阿霆。咁今日咧就帶大家過嚟睇一睇我哋呢個馬鞍島上面一個銷冠嘅樓盤啦。點解講話佢係銷冠咧？第一咧，佢係距離我哋嘅深中通道咧僅有800幾米嘅，同埋距離我哋嘅香山地鐵口而家咧係350米嘅直線距離，非常之方便。而家咧我喺小區嘅樓下，亦都係我哋小區嘅中央嘅位置，大家可以睇得到咧我哋嘅呢個成個小區嘅一個綠化，包括我哋嘅居住環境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嘅。OK， 咁我而家咧就帶大家上去睇一睇我哋嘅樣板間。2、3。OK， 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樣板間嘅1樓啦。咁大家啱先亦都係睇到我哋嘅成個小區環境咧係非常之舒適嘅。咁同時咧，大家可以到我哋嘅1樓嘅入戶大堂。基本上每一棟樓嘅1樓咧，我哋有唔同主題嘅一個活動空間嘅。咁好似呢個9棟啦，我哋就係打造嘅一個係運動嘅空間，就係有乒乓球台嘅。咁好似其他嘅棟數啦，我哋係會有一啲影音室啊，咁同埋呢啲空間咧，全部都係有空調嘅。咁所以咧，你係運動嘅時候咧，都唔需要擔心一個溫度嘅原因。咁呢邊咧就係嚟到我哋呢度嘅真正嘅入戶大堂，就係去上到我哋嘅間。OK， 咁我哋而家咧係嚟到我哋嘅樣板間吓，咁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哋呢個117方嘅一個銷冠戶型啊，僅剩最後嘅30套。大家可以睇到呢度咧，我哋係可以做5間房嘅。喺呢個廳呢度咧，我哋一間房咧係打通咗嘅，成個空間咧非常之闊大。咁咧，就算打通咗呢個客廳，我哋都仲可以做4間房嘅。可以睇到我哋嘅陽台咧，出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海景啦。成個綠化，成個海景係非常之舒服嘅。咁咧，我哋呢度呢個係餐廳同埋我哋嘅客廳係連通嘅。呢度咧係我哋一個 L 字形嘅一個廚房。出邊咧亦都有我哋一個生活陽台啦。咁我帶大家去睇一睇我哋嘅一個房間嘅主人房。成個空間咧係非常之設計得係，空間呢個實用率咧係非常之高嘅。我哋呢個戶型咧仲有最後30套嘅，歡迎大家關注我，跟住喺私信度可以揾到我嘅。呢度我哋而家嘅價錢非常之勁爆啊，14000幾就可以擁有我哋咁嘅單位啦。